似個唔出分，除咗今次，真係唔出分入尾嘅位咧，抵喎，你睇唔抵打？識揀啦，你個係咪？係。你做咩坐到監？你識我好張開㗎，將佢攞去咯。我唔介意人撞就係㗎嘛，我即刻個樣啊！使乜介紹小定欣俾你識啊？你叫我啲，我叫我啲，你出得嚟嘅，我係你張爸爸，呢個世界邊個公平㗎？靠你蝦住啦你！你頭都頭得好㗎，如果我係你，我就會俾你凍到死啊！我係隨機，我唔係隨機，我係臨機，佢係隨機，我臨機，佢係隨機，我臨機，佢係隨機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就溝嗰啲仔，飲嗰啲酒，識嗰啲嘢，玩嗰啲食，港鬼嚟㗎，著到好似草蜢咁，一起身花毛啊！但係咁樣搞到好似 Jazz Man 嘅 Angelababy 咁嘅樣喎。呢位就係新女朋友，請一個貨片。人哋嘅說明書已經有晒所有貨片，靚仔，呢個名就將你全部齊晒，係唔需要整晒。哇！呢個造型啦，你有冇發現係見到 Chelsea 嘅造型？因為阿導演嘅秘密武器將會等大家入過去先睇得到，所以可想而知，你係咪導演？咩導演講？有好秘密啊！係啊，你買飛。你可想而知，你入到去一定要睇佢個造型有幾搞笑。想睇 Chelsea 就一定要買飛，咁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但係咧頭先睇到你哋嗰啲演繹咧，其實即係有難度嘅喎，嗰啲巴渣嗰啲霸道。係啦，點樣練法啊？嗰陣時你哋唔係啊，我覺得好好睇喎，做得好好喎。唔係，其實呢個先係真正嘅我哋嚟嘅。係。我哋有啲公司同事睇咗咧，佢話即係做乜嘢？係好笑。即係有啲同事睇咗咧，即係佢話戲裏面嗰啲先係平時嘅我哋咯。即係你相處係咁啊嘛？我哋平時係咁樣嚇。喂，但係難忘嘅片段係啲咩咧？喺你拍你成套戲，除咗頭先見到啲噴飯，噴咩嚟喺度？噴飯點樣？每日都好難忘喎。係。你啲急口令嘅咁快嗰啲對白會唔會好難記啊？因為其實後尾調亂咗角色，我要成日鬧人咧，咁變咗鬧人，其實啲字好密啊，好刻薄啊，咁其實要講得好快咯。咁其實我哋成班人食飯頭先嗰場幾好玩嘅，我覺得係。心美咧，你同咁多個演員合作啦，你成日都咁鬼多機會同啲靚女一齊，有冇難忘嘢？有好多，譬如好似頭先食蛋撻嗰度咧，咁啊導演就話，就係心美你做乜，阿 Stephy 就照做咩嘅。係啊。咁我望一望導演係咪㗎啦？咁啊係咁樣。咁你就做。咁我就話啊，我望住個蛋撻，佢望個蛋撻，我去試下。真係出嚟係甜啊個蛋撻，我諗住 NG 嘅，我心裏邊諗住實 NG 啦，點知阿 Stephy 佢真係真係學啊，佢真係照做，嗰個令到我冇一啲愕然啊呢個，即係佢可以佢為咗即係入邊好多搞笑嘅場面都係，你以為佢唔會做，佢就照做喎咁樣。喂，其實幾好啊，即係你起碼平時大家接觸到嘅 Stephy 或者 Carrie 咁啦，同佢嗰個角色雖然你話可能私底下都似嘅，但係咧演繹上嚟咧，點解你夠膽咧？係咯。咁其實冇辦法，因為你要做嘅，佢好唔想㗎，佢做完嗰個動作，做完嗰個畫面之後，佢話：你點解你要咁
做啊？佢問翻我，佢逼你咩而家？係啊，即係破壞咗佢嘅美少女嘅形象係啊。我睇翻都覺得幾核突㗎，都係蛋喺個口度。係啊，成口都係蛋撻，不特止要伸條脷出嚟係啊。所以都好多大幕片段啦。有 Carrie 都有啦 ，Carrie 跳豔舞俾我睇過，我幾驚啊！因為我要揸士的嗰個。係啊，嗰個啦。因為我要引誘佢。係。咁同埋其實除咗我跳舞之外，我嗰個胸圍都好嘅。嗰個巴基斯坦嘅。佢戴咗喺出邊咯，仲係啊。通常胸圍戴入邊㗎嘛，咁我戴咗出邊。係啊。去吸引佢。係啊，搏到盡㗎啦。佢真係搏到盡，真係搏到盡。吸引到你啊！真係。你話你頭先睇到㗎，係啊，唔係我吸引到我仲流口水，因為我有一個對白咧，就係佢嘅時候，我一講對白，有一滴咁大滴口水射咗落佢。佢忍唔住笑咯，佢就噴咗佢。噴咗就一噴喺佢塊面度啦。有冇愛到呢一聽嗰度嘢？我睇唔到嘅，睇唔到嘅，我同佢兩個知道咯。OK， 所以苦了佢兩個㗎都。阿 Chris， 我見到你個金色嘅比基尼嚟喎，真係嚇。